房咧就個樓底夠高啦，咁所以就做咗2層，咁啊可以收納啦。間房裏邊基本上每間房要有床啊、衣櫃啊，咁佢都齊。咁阿仔又想要有張書台，可能就做下嘢，咁又滿足到佢。咁拉出嚟咧就長啲，後邊咧其實有個電掣嘅師傅幫我哋裝，加咗個電掣，係啦，加咗個電掣咧，咁佢係用下電腦啊，就算打機都得，方便。有佢個中意嘅展示櫃啦，都好啱佢，佢都好多收藏品，OK，所以都可以夠佢用咯。當時阿仔揀呢個黑胡桃嘅色咧，有冇考慮過、擔心過會有壓迫感，同埋會令到間房會更加細咧？佢就冇諗呢樣，係我提嘅，即係年青人中意深色，覺得型啊嘛。但係而家出咗嚟嘅效果，又同你之前擔心嘅有冇發生咧？咁啊冇喎，反而我都覺得好意外，有一面係呢啲色啊，再唔同色加埋都夾咯。你對我哋家私嘅，譬如話呢啲圓弧位啊，同埋呢啲封邊位啊，即係有咩可以指點下或者提議嘅咧？冇啊，好好啊，好滿意啊，冇拍手，都好靚手工。因為我哋呢啲好似45度斜邊咧，全部都係自動化機器做嘅。呢個圓弧位咧係我哋嘅老師傅嘅手工做嘅，所以呢啲做出嚟咧個效果咧係非常之絲滑，即係唔會甩甩突突。係啊，嗰個我摸落，哇，好圓滑，好靚。呢個位又唔怕撞，初時個設計唔係咁噶嘛。我哋話咁樣會唔會撞啊？一個櫃闊啲，一個櫃窄啲，就變咗有個落差。設計師就話弧度過度。因為點解會做翻個深淺咧？係唔想你哋成組櫃並排咧，即係咁滿啊。係啊。同埋你呢度有個開關燈仔啊嘛。咁我哋做咗一個縮入去咧，同埋加埋一個弧度嘅設計咧，又避免咗呢一個深淺過度一個銜接咯。個 agent 叫我，佢話你新屋記得入嚟除甲醛喎。我話但係唔覺有味喎，我一直都冇覺得唔舒服。你都整下啦，橫掂有部機喺度喎。好啦，咁我都照開咯。師傅裝嘅時候，我入過嚟幾次都冇唔舒服。因為我都幾敏感。即係都會 sense 到有唔妥啊，有其他味，但我冇，完全冇。叫我開嗰陣，佢話啲膠水都有，我話好啦，開啦。但其實我都係冇聞到㗎。不過既然佢話開就開啦，橫掂部機你都買咗又擺咗喺度唔用㗎嘛，開咁解啫。但就真係膠水啊，或者佢裝家私嘅時候，我都冇聞到有其他異味咯。任何嘅業主，因為我哋用所有嘅板材咧都係硼芯 EN1 負級嘅多層實木夾板，所以佢呢個環保等級已經係去到最高級別㗎啦。因為我哋自己屋企用家私都係一裝完即刻住，我都有小朋友嘛，我小朋友都細嘅，所以咧我哋自己生產出嚟嘅嘢咧，我自己敢用，先至會做喺個業主屋企嘅。所以呢個你真係放心。咁啊，非常之多謝晒張太，周百忙之中俾啲時間我哋上嚟探訪。好，唔該晒。